Hello，各位好啊！今日賽事完結咗，冇超級大冷門嘅，有啲揩住邊皮嘅十零倍冷門啦，所以咧應該都冇無限心噶啦。今日咧如果咧唔輸，我覺得係應該嘅。點解咧？因為都有一場咧叫做我哋嘅首本名作啦，熱錢流嘅名物啊！就係孖寶上公會，咁呢個充滿愛㗎吓，因為咧Discord 一見到咧啲用戶就話喂公會啦咁樣，咁如果好懶嘅我就可能會哇條 Q 都2000蚊啊，咁啊買1000 Q 3000位置 Q 咯，係咪？好似呢啲咧我覺得係恰如其分嘅，因為我哋買就係50幾倍嘅，而呢個位置 Q 咧係16、7倍嘅，咁所以咧我嗰一刻咧，你睇下我個時間啊，因為呢一場咧開跑係4點40分。你見小編嘅投注時間咧，我都費事啦，買咗算啦，又等呢場我等噶啦，見唔見到啊？因為一早見到啦嘛，上場完咗噶嘛，攝飛我哋攝飛啦，係嘛？咁呢個都唔錯㗎，到嗰個位置 Q 最尾咧11.8倍，high 到邊皮12倍咁滯噶嘛，所以咧都收翻接近5注咯，買1萬收翻6萬度啦，贏5注，起碼咧都唔會太輸錢㗎啦。啱唔啱？所以咧，你問我咧呢一隻嘅 data 咧係，我覺得係首席啊，首席咧長買係 OK 嘅嚇，同埋咧喂呢啲咧唔係講3啊，講10幾，點解會咁聚晒攞呢隻？我略嫌第9場唔係孖 T 頭關咯，如果唔係真係嚼佢噶啦，係嘛？雙膽拖機隻腳由後面我話一膽5、6腳噶啦，奈何咧就唔得啦，好嘛？其他就冇乜特別啦。今日用戶們咧都係中後段嘅，咁我哋順序去講啦。其實第一場咧嘅冷門係都幾多噶，有11號啊、12號啊、14號啊，所以咧可買嘅呢啲。咁如果佢哋咧，另外有一堆人咧，我哋上個賽馬日，我哋上個星期三晏晝約咗出嚟聚會啊，有扎用咗5、6年好 friend 好熟噶啦，直情而家一齊夾錢做埋團體馬主噶啦。阿 Peter 哥啊，係嘛？發夢王啊咁樣。咁另外有千人斬啦、阿 Ken 啦等等喺度。咁佢哋嘅有個 WhatsApp group 咧，今日全部正數嘅。佢哋玩乜嘢咧？嗱，嗰個你自己數啊。因為我就中段見佢哋係咁中，我先臨尾又跟佢哋幾注又贏下輸下咯。我贏嗰場係中咗4倍啊，贏40蚊嘅，就係咁。因為我試緊噶嘛啲嘢，係乜嘢咧？咁你哋都可以試下噶。但係佢哋嘅玩法咧就係唔會中咗一場就擔上山夠食1個月，但係就好難去到西伯利亞，因為你一場買幾隻 win 啊嘛。大概係紅燈亮起，紅燈亮起嘅時候咧，可能已經啦開始預備去買一啲波，咁呢場其實都幾多㗎喎，就係呢場我覺得係隻8號咧好早已經冇咗，但係唔知點解佢哋睇嘅時候咧，個個喺度耶啊呢場，我真係唔知。OK，但係如果冷門嘅就唔中啦，好嘛？呢場有隻1.9倍，仲要有波咧，有孖上孖下咧就不建議賭啦，係咪？咁但係咧如果你真係要買嘅，我覺得 why not 50幾倍？即係隻10號自由心得啦，係嘛？好似要追得近嘅最尾，啱唔啱啊？或者2號啊、8號啊呢啲啦嚇，8號跑咗個第3㗎。好啦，咁另外嚟講咧，第3場啦，第3場咧其實都冇咩爛嘢嘅，有個12啦，係嘛？12啊、7啊咁咯。但係其實咧，嗱你望翻第2場先，第2場咧去到呢個0分鐘之後咧，其實咧佢哋係中 win 嘅呢個，佢哋中好多場啊。OK，呢場係勁勇王者14倍 win 嘅，即係如果你咧臨入閘買4隻 win，好簡單，你咪數咯。哦，如果嗰場有6、7隻 win，咪唔買咯，因為你唔知開邊隻咁啊，開係2就輸到撲街嘅咯。好似呢啲咁樣嘅咁靜態地去到呢度啊，開始啲飛熟啦，得嗰幾隻啦，咁我都可以買呢幾隻咯，啱唔啱啊？咁但係喺任何未成氣候，唔知好唔好嘅情況之下咧，一律建議咧就係買細啲先啦，你咪買50,000蚊啦，一嚿水玩下先啦。好啦，第3場又係嘅喎，又係隻 win 喺度㗎，但係呢隻就熱咯，唔好意思，即係中咗都要輸，好唔好啊？第四場我諗去到呢一度差無幾啦。佢哋都中嘅第4場，我睇下佢哋有冇條飛度先。呢條係啦，第4場你望下。
啊，呢個阿 Ken，阿 Ken send 俾我。第四場你都係買邊啲？買38112，38112係啦，呢四隻。咁啊，原來就中嗰隻金石良言。咁啊，買3嚿水，啱唔啱啊？啊，就係咁啦。咁啊，恭喜晒，臨尾係25倍添，夠晒力啦。啱唔啱啊？係咪？同埋咧，話呢個直情係好似係第呢個係除隻一呢條 Q 咯，又唔算三重彩波波嘅，係啦。但係你見到啲波波咧係同個賽果係唔會離行離列，有波全部唔喺度，所以咧真係要睇下點樣去煮為之最好啦，係嘛？呢一場都係㗎，波波係贏咗嘅係榮利雙收啦，係嘛？咁啊，中澳星就難嘅啦，進澳星就冇乜飛，好冇？即係你問我咧，我中得呢一場係叫做中得應少少，直情係我喺呢一度咧就買咗啲呢隻買0.15，另外呢隻就我買咗3800，3800連埋加成咧就變咗做5000幾。咁啊，但係最奇蹟咧就係好搞笑嘅喎，我中咗有波加成嘅喎，因為得呢隻啫嘛，咁啊叫做算啦買你啦。咁啊最尾咧就跑條47咧，我買嘅時候40倍咧，咁啊有波加成啊已經加大咗嘅咯喎，係嘛？期望收37000，點知咧就再回條 Q，條 Q 笑死我都未試過咁樣中法嘅，即係呢啲真係好彩嘅啫。呢條47 40倍。臨尾呢條47回到54倍，呢個係 final 嘅賠率嚟㗎，即係仲要回多3-4成啊！咁啊，所以咧就有陣時呢個中波再中加成啊。另外咧，大家可以 Discord 咧討論多啲，即係波咧，我哋而家個波咧應該就係唔係你面前望到嗰啲嘅。我真係唔知啊！嗰陣時，因為我哋都不斷地演變啦，係咪？咁啊，但係嗰個波咧係。唉，點講咧？係3分鐘出現過嘅波，定係嗰一刻咧？即係我哋個有波加成，好似係我哋撳嗰一刻嘅，我記得係撳嗰一刻嘅。OK，總之撳嗰一刻有波就加成啦，係啦。咁但係咧，如果要買阿 Ken 佢哋嗰啲咧，逢係有波賭 win 咧，就第二樣嘢嚟嘅。嗰個可能咧就有一個叫現在波，或者呢一刻嘅波。咁啊，但係咧會跳嚟跳去嘅咯，呢個不得不承認啊。尤其是嗰啲陰陰陽陽一二波一二波嗰啲，啱啱啊？係嘛？就係咁。但係 as 咧呢一場咧就係唔係太多選擇困難症。你即係我打死我都唔會買呢啲噶啦，因為買呢啲咧聰明 drop 得2-3倍，咁呢條起碼而家咧拉勻有10倍啊，係咪？佢跑到個第二，一隻12倍嘅馬跑到個第二，我接近等於賭 win 啊！係嘛？咁呢個咧就已經係涉及到咧，就係一個數學嘅計算，有波加成喺度噶，好嘛？咁我主要就係中呢場同埋嗰個公會啊，係嘛？呢啲我就買咗0.1、千零蚊、1012咯。呢場啊唔好玩啦，咁少碼嘥氣。呢場係公會中咯，係嘛？咁呢場都冇啦。呢場我都係買9啊，好似係咪9咯？一隻9就算。去到呢場就買啲係嘛？呢度冇，呢度咧我臨尾買3000蚊單 Q，因為有一刻咧，個波咧淨係得翻9同埋唔見咗嘅呢度。我開個數據重播俾你睇先。有一段時間得2隻波咁，買單 Q 算啦。係啊，我就係睇緊呢一個位，原來買咗3000蚊單 Q 咁啊，算啦，睇啦，都唔知買乜鬼。咁啊，當然啦，你就可以買呢個。呢個我都有買過呢個，又買呢個，以為執到好嘢，點知咧49好似都西晒，臨尾跑咩啊？但係就冇啦，臨尾都收油啦，贏少少噶嘛，叫做過咗一日，好開心噶啦。係啦，我買呢個49呢兩隻，以為好嘢。OK，同埋藍滿12嘅，好冇？好啦，咁今日咧去到呢一度啦，好嘛？我覺得最值得就係公會啦，細住冷門波波啦，不過今日冇，咁今日冇乜驚喜嘅，嗰個公會救咗命，如果唔係咧，大家都攞唔到呢5注，係咪？
即係公會咧，我就睇賠率嘅。如果話成千幾2000蚊嘅，咁啊買位置 Q 算啦，少少Q 啦。好似頭先嗰啲咁樣嘅咧，懟佢噶啦。如果中 Q 就搞掂噶啦，收翻30-40倍不得了係嘛？就係咁啦。咁啊至於咧嗰個 Win 咧有波波林入閘嗰個咧就不妨大家係去睇睇，好嘛？咁啊少注50蚊都得噶啦，你研究下先。咁然後咧睇下攞唔攞到。睇多幾個賽馬日咧，大家就會知道有啲咩功能係可以嗌 programmer 去寫。咁啊喺呢個白老鼠驗證之下，唔好打落人體喎。OK，呢隻疫苗未搞掂㗎嚇，純粹係初步睇一兩日都正面嘅。今集就到呢度，拜拜。